施可盈啦，咁走咗啦，其實好突然啊。雖然知道佢病得好重，即係病得好重啊，但係佢早幾日咧都仲講緊，哎呀，我哋都做節目講過，就係Lilian 啦就話，哎呀，你哋為我打氣啦，跟住會好多嘅藝人啦會出席個 YouTube 啦，叫你哋訂閱啦，即係見到佢好輕鬆嘅。咁但係都知道啦，因為始終都已經擴散咗。今年走咗好多人啊，譬如好似施可盈啦，突然間又走埋。咁有心理準備嘅，雖然冇咩點睇過佢一啲節目，咁但係都知道嘅。咁佢患咗係啊廿幾歲啊，卵巢癌啦，即係話估唔到廿幾歲應該身體健康、花季少女嘅時間，咁佢突然間宣布走咗。咁其實佢都好叻嘅，因為到喺浸大咧讀傳理系咧讀呢啲創意藝術啊，呢啲咧讀到碩士畢業，即係屋企啊或者各方面咧，佢應該都比較好少少嘅家庭。咁但係咧，竟然咧佢臨去嘅時候啦，即係好多人支持佢啦，因為咧佢嘅15厘米嘅腫瘤，即係已經擴散到去盲腸啦。因為身體太差，因為佢身體太差，咁其實嗰日已經判咗佢死刑啦。個醫生就係話叫做保守治療啊，舒緩治療。其實一聽到舒緩治療咧，就即係話你化療、手術乜嘢都唔做，想辦法令到你冇咁痛，你走埋餘下嘅日子㗎啦。其實一到舒緩治療，咁施可盈啦，咁喺呢度咧，其實佢都知道自己唔長㗎啦，咁叫做樂觀啲啦。因為佢曾經為咗治呢個病咧，佢做人工造口啦，即係所謂人工造口嘅就係即係話你嘅排泄物，即係尤其細路女啦，你年紀大都難講啦，係咪嚇？但係你嘅細路女，你要喺個肚嗰度開咗個窿啦，佢仲拍緊拖，佢係一個好嘅男朋友，咁由接受唔到到接受到，又好猛整到接受晒，到今日離開咁。佢爸爸媽媽啦，加埋咧就係佢男朋友啦，係公開咗喺21號公開咗佢走咗，話佢哋都一路陪喺佢身邊嘅，陪喺佢身邊。父親節係啊，父親節好深啊！即係好心噏，但係咧佢早幾日咧，因為咧佢嘅病情已經唔適合再 ViuTV 啊出席一啲活動，佢只可以做 YouTuber。咁其實咧佢之前咧逢係韓星啊，即係泰國啲明星啊嚟香港咧做翻譯啊，或者做一啲活動嘅時候，都係佢招待嘅。係啊，天才嚟㗎！佢天才唔知4國語言定5國語言㗎。4國語言。咁普通話、英文、廣東話、韓文，咁有啲泰文都識嘅。咁咧佢得到佢曾經訪問過嘅泰國2個嘅女紅星啦，咁咧就直頭咧，即係喺網絡上高或者私信去鼓勵佢，話食在即係活在當下，應該食就食。其實都係嗰對上，應該食就食，應該玩嘅就玩，應該做嘅就做。即係大家都知道佢冇辦法走得落去啊！天才，呢個係天賦英才啊，走得落去。咁之前好多嘅藝人啦，ViuTV 好多嘅藝人同佢打氣啦，呢個係黃可盈啫嚇，咁黃可盈施可盈，咁咧就你見到咁嘅環境，到最後尾佢離世嘅時候咧，佢咧就同香港大學啦，因為一般嚟講大體老師咧就即係話你將你離開咗嘅遺體咧就暫時唔落葬啫，就俾咗瑪麗醫院，即係香港大學做研究。咁直到研究完成啦，或者你嘅內臟拎咗出嚟啊，各樣嘢啦，跟住到最後尾先至俾翻遺體你火化。咁過程都要幾個月嘅，即係今日佢離開咗，佢要做大體老師都要幾個月後之後，跟住先至會攞翻佢嘅遺體火化嘅。咁其實好偉大嘅，即係點解咧？我自己啦，我自己個親生大哥啦，突然間喺
喺年零之前啦走得呼吸，嗯即係佢一發現佢有胰臟癌就入咗香港大學喺瑪麗醫院。嗯咁嗰陣時咧已經知道咧，即係胰臟癌突然間，即係佢冇痛感，到佢開始覺得消瘦嘅時候，見到佢都仲係好精神。咁佢食得又好健康啦，又啲濕條紋多到不得了啦嚇，濕條紋多到不得了，即係每一日啦食粗糧，我大佬係咁啊食粗糧，即係咧有陣時帶兩嚿番薯啊，啲紫薯咧咁啊當晏晝，有陣時開工咧就食咬嚿粟米，佢係咁樣過，咁但係突然間就咁啊走咗做大體老師，咁咧咁啊出殯都唔使啦，咪大體老師唔使出殯啦，係咪啊？唔需要，咁攞咗之後，跟住到佢出翻嚟嘅時候，已經火葬咧，就將我最大佬咧就去咗一啲所謂嘅骨灰公園啊，灑咗佢，咁啊即係話連拜都冇，拜嘅都唔需要，即係咁我當然啦，我大哥喺呢件事上好豁達啦，佢家人都好豁達咯，即係今日嘅施可盈，佢走。咁預咗，因為都經過段時間啦，講得你放棄治療嘅話，即係所謂嘅舒緩治療。但你走，你睇到個家人咧係接受到，同埋我覺得佢屋企人應該係好高教養，即係讀好多書。因為你要知道，當你讀得書冇咁多嘅時候，有陣時咧佢哋嘅腦筋諗嘅嘢係冇咁科學化，或者有啲執着嘅，譬如有啲宗教啊，或者有啲生前來世嘅嘢啊，但係咧，如果你讀書多，尤其而家嘅小朋友啊，佢哋咧接受呢一種嘅方向或者方法咧，係好多都接受啊。其實我哋今年死咗，即係離開咗我哋好多藝人，其實超過20個。係啊，即係噏得出名㗎，唔噏唔出名嘅唔知，噏得出名超過20個㗎啦。咁但係好似你2、3日就有一個，2、3日又有一個走咗啊！佢唔係話一啲年紀大嘅，甚至有啲年紀細嘅，有啲中年人嘅，即係各類嘅都有。即係話我成日都講啦，好人不長命，壞蛋活千。會唔會係咁咧？咁真係唔講得。譬如好似你哋啦兩個，喂對生死對施可盈呢件事，或者對其他嘅藝人走咗，你點睇咧？陳大雲你講啦。我對施可盈嘅走係比較可惜，反而有啲年紀大嘅嘅藝人，即係我唔識講啊，你當我涼薄都咁話，大家即係佢咁細個，為咗自己將來嘅人生去規劃咗，係咪啊？讀咁多書。諗住可以喺個圈裏面大展拳腳，或者可以即係為自己嘅人生咧去做一啲精彩嘅嘢嘅時候，喂大佬冇幾耐嘅啫，真係冇幾耐，跟住就走咗喎。喂，嗰種可惜係比啲年紀大，即係你當70、80歲嘅嚟講咧，我會覺得可惜好多，同埋會再心噏啲。就係嗱，你見到嗰啲年紀大啲嘅藝人又好，年紀大啲嘅一啲電視劇藝員都好，佢哋係精彩過，佢嘅人生係精彩過，而佢哋係做咗好多有貢獻嘅嘢啦，同埋有對自己後一輩嘅人係做咗一啲啟蒙啦，係咪？做咗好多嘢，而感覺都係不枉此生啊嘛，係咪？而佢係真係嗰種心噏咧，就係當佢啱啱有機會上位嘅時候，或者係啱啱讀完書冇幾耐，係咪啊？即係你有咁多學識，有咁多嘅知識可以放喺自己嘅中意嘅工作上面去做表現嘅時候，呢個世界就要帶走你。而令到佢嗰個生命啊短暫咧，你話好精彩又唔，我可能佢會覺得精彩，但係我就會覺得好可惜，學咁多嘢，咁多知識，咁多嘅
嘅嘢喺裏面咧，即係咁多學識喺裏面啦，而一閃即逝。佢唔同李小龍嗰啲係嘛，拍咗幾套戲，係咪？即係話喂，成即係好似巨星咁樣，而佢發光嗰一下就好似點火柴咁樣，一下咁樣就已經消失咗。即係呢一樣嘢係好心噏咯，就係咁咯。咁啊再講話啲年紀大嘅藝人啦，即係我頭先講啦，就而家有咁多個10幾20個咁樣，你話可唔可惜？梗係可惜啦，因為對嗰啲人係有感情㗎。例如陳敏兒嗰啲，你會對佢有感情㗎。其他嗰啲係啊，即係阿梁小龍嗰啲，你會對佢有感情㗎。你會覺得哦，呢個人係火雲邪煞係咪？我哋睇咗咁多年咁樣，你會哦，又有一個人，有一個即係我唔能夠話講到好似家人咁，而係有一個好熟悉嘅朋友突然間離開，好黯然，好失落，但係冇嗰個女仔咁樣係咁心噏啊。係啊，俾阿蘇豪講啊。其實咪即係教識咗大家，生命係無常同埋脆弱噶咯。即係唔係因為你咩年紀有咩即係要走嗰時就會走噶啦。咁你其實係應該好珍惜你同你朋友啊同你家人嘅相處時間咯。因為你其實真係唔知今次嘅見面會唔會係最後一次噶嘛。係我哋好多人唔會去諗呢樣嘢，同埋冇珍惜呢樣嘢啫。即係你見完今次之後，其實有冇下次？邊個知？即係你諗就話見啲老人家同啲後生嘅人比較，就老人家機會係最後一次大啲啫。不過而家咪真係答咗你，其實尤其是今年啲嘢係好無常嘅咯，變咗即係都好同自己身邊嘅人相處啊，係比較重要，因為你都唔知，即係唔好話人哋，你自己都唔知你自己會唔會可能轉頭走咗嘅。其實大家都唔知，變咗冇啊！你都係平常心咁去面對咯，因為其實人類嘅弱小就係乜，即係喺呢啲情況下乜都做唔到啊嘛。係啊，同埋即係好似我哋見到圈裏面有好多表面上好似係壞蛋嘅人，哇！嗰啲咁鬼長命嘅，咁我又唔可以話學佢做壞蛋喎，係咪？你學佢做壞蛋又即係我都覺得啱㗎，做壞蛋係會長命啊，而係冇咁多包袱同埋冇咁多嘢去諗㗎。喂，係咪真係要做壞蛋先可以長命呢個世界？我又覺得唔係咯，即係咁講係啊。嗱，我哋下低有位網友啦，6447啦，佢話佢個女咧上年咧先至啱啱割走咗2個卵巢腫瘤，6至8 cm。而家佢好多女仔咧都因為咁樣咧生即係卵巢癌啊，或者一啲叫做子宮頸癌。咁其實年年驗身好重要，因為女人同男人啦，即係好似啱啱尋日先至講緊許冠傑嘅大仔啦，許懷欣啦，係咪膀胱癌？即係保重身體啦，最緊要身體健康，係嘛？咁我自己做過2次手術啦，而家開始有啲以前咧，我好多嘢唔捨得，我唔捨得抌，我唔捨得由細到大我都唔抌嘢。每一次抌嘢咧，我發覺咧我好痛，即係好似要攞把刀割我。我最記得嘅咧就係我嗰陣時喺南地，我買咗樓700幾尺啲村屋咧，我就拆咗間房，咁咧就變咗個好大嘅大廳，咁咧就用一啲書櫃嚟間房，咁咧就成嗰陣時叫做有啲錢啦，即係嗰時啲 LD 啊同埋啲 CD 咧係整咗個好大嘅聚資櫃，跟住音響啊、電視機啊，咁啲書咧好多。你見到今日咧，你嚟執書啦，我話俾你聽，我當年嘅書比今日多，係成個書櫃，跟住地下一箱箱，行過買，咁到最後尾啦，即係生意失敗，咁就要賣屋，冇辦法傳得到咧。我一次過將啲書咧就揾書，即係揾啲舊書局咧就嚟收，漫畫書啊或者咩收，一次過收咗8000幾。
咁之後咧，哇！呢個好我自己多嘢，呢個真係好多好多書。我同埋啲碟啊，我諗我買咗我超過20萬。哇！但係咧，跟住咧，不停又儲翻，不停又儲翻，每一次變遷又即係每一次都改。今日譬如好似我咁啦，即係今日我哋清書啦嚇，因為冇咁大地方，因為書室成日都係個擺咗之後，跟住冇提。我你問陳大雲，你知㗎？我話攞翻幾套書，咁結果哇喺阿陳大雲話喺你呢度都叫做幾套書啊？喂，都要10箱嘢喎。我唔係咁講，我話阿大肥咧頭先講咧話要幾套書，跟住咧阿大肥去到嘅時候咧就係咩咧？佢係唔要幾套書，全部要晒，係啊。其實唔係，原來係咁。其實咧，我攞翻啲書大概係1/10度啦，但係都咁多箱，咁但係我已經係當睇唔到㗎啦。有啲書我會留低嘅，但係我當睇唔到。我留翻文字書啊，同埋好多絕版嘅書我都唔要，即係啲漫畫書有絕版嘅都唔要，直頭一次過，唔好等人收啦，走咗佢就算啦。今日分咗啲咯，係嘅，即係人生嘅嘢無常，係咪一定好多嘢嘅留戀咧？斷捨離，其實我有個好好嘅網友，佢話咗俾我聽，佢做即係我阿媽本身係一個好堅強嘅女人，20年前已經準備咗身後事啦。我有一個網友叫做大俠，今日咧同我哋一齊食飯，佢個禮拜六、禮拜日都落嚟請我飲茶。咁咧，但係咧就過咗呢幾個月咧，我在家工作啦，但係我星期一開始，即係聽日開始翻返去。其實佢都做咗好多準備。我識佢嗰陣時咧，佢好多咧去到全世界各地，係世界各地。佢好中意買嗰啲海豚啊、水晶啊，即係一啲海洋生物嘅擺件啊，好多，儲埋一大堆。我啱啱識佢冇幾耐嘅時候，佢問我：喂，不如俾你啦，你揾個櫃擺佢。咁如果你有啲網友中意嘅話，隨緣落座，你擺咗啲錢落去，跟住將嗰啲錢我嚟譬如做派飯啊，做呢一類嘅嘢。係啊，好似早之前佢有啲嘢唔要，譬如佢有2個好靚嘅公文袋係真皮嘅，咁佢話：哎呀，我送咗俾你啦，大肥。跟住咧早幾日咧，佢又攞咗個相機，跟住咧係一個真皮袋裏邊嘅。跟住咧今日咧又特登走上嚟啦，有啲水晶佢儲咗好耐嘅。咁我話大俠，咁你冇㗎啦，但係咧我揀啲即係心頭好，慢慢唔要。咁咧佢好中意儲銀紙嘅，即係啲舊銀紙啊同埋銀幣嗰啲。咁咧我都因為佢，我有啲儲啲香港嘅銀紙，佢都開始咧。佢話呢啲有價值留俾個仔啦，係咪啊？咁其實你今日陳大雲你都幫我搬，我咪好多袋錢㗎。嗰啲女人，你話啲女人頭啊嘛，係咪啊？女王頭係咪好多錢？好多袋錢好重㗎？好多。嗰度有幾千個啊！我話俾你聽下，我屋企呢啲女王頭，即係5蚊，再舊啲嘅，譬如紀念嗰啲，即係有龍有鳳嗰啲。2蚊銀紙舊銀紙，我諗2-3萬個我屋企都有，係我哋好習慣咁樣儲低。所以上次你哋講我一講避震係嘛，我咪攞咗好多銀紙啊，攞咗啦。其實你真係要好好安排嘅，尤其而家咧好多人咧不婚啦，唔生仔啦，係咪啊？其實你除咗你嘅財政安排之後，咁好似我天生天養嚟講，你好多嘢你曾經中意嘅嘢，咁你遺囑嗰度記得寫我名喎，係咪啊？咁係啊，即係你個成套金融啊！我話俾你聽，金融版本嘅小説咧，我一本都冇攞走，細嘅、大嘅、古嘅、早嘅、大字版嘅，今日我全部俾晒人。係。今日連古龍我儲埋嗰啲古龍小説，全套我都今日我話全部唔要，有人嚟攞我就算㗎。今日當然未有人嚟攞，但係一定要今個禮拜下個禮拜要搬。跟住連梁羽生啊嗰啲都已經走晒㗎啦。有個好朋友而家喺度搬緊啦，應該就係啊，全部都你有啲係絕版書，絕版到不得了，唔係武俠小説，係絕版到不得了，甚至好多
嗰啲叫做乜嘢？誒誒叫做讀者文集啊！我話俾你聽，我讀者文集我屋企有一箱絕版嘅，哦，有一箱。咁我諗住咧呢幾日咧我都抌埋佢，但係佢嗰啲出嗰啲環宇首期啊，一大本好多圖片嘅咧，講地球咩變化乜嘢嗰啲書咧，我今日就執起翻。但係細嗰啲我真一個都冇。哇！阿思勞，你有興趣真係可以去睇下，半澤直樹都有喎，幾犀利我啊！冇啦，即係書啲嘢冇咁多地方等啊。香港最慘就係呢樣嘢㗎啦，永遠都嗱，我好似你嗱，我自己半澤直樹，即係人你仲留唔留戀咧？其實我應該今日一本書我都唔，因為你明唔明白？我一世人我睇唔晒嘅，因為嗰啲書咧，我係不停去買，不停去買。我成日個腦裏邊諗緊嘅就係，如果我唔買呢本書，第二日我冇得買唔到啊！我諗到成日啦，不停咁買。你可以如果你將啲書俾晒黎智英，因為佢應該可以睇好多書嘅，佢有咁嘅時間。尤其嗰啲關於我唔世界想佢咁多時間世界睇書，我想快啲走。係咁，不過佢未走之前，佢可以睇住先啊嘛，消磨時間啫，大佬。國際環境啊，譬如好似咁呢幾年咧，我儲咗好多 figure，我一個都送走晒。一套 Marvel， 一套 DC， 幾套蝙蝠俠、蝙蝠車、蝙蝠機，全部都送晒，一件都不留。我淨係留咗李小龍嘅原裝 figure 2個，有個咧就有個馬來西亞網友，佢上次翻嚟，你賣俾我啦，你賣俾我蝕住賣咗俾佢。其實我想留翻嘅，都算啦。跟住留翻一個3-1萬能盒，冇啦。我今日仲講緊，即係你明唔明啊？即係你離開個世界嘅時候，我發覺呢啲嘢一啲都冇用。我可以話俾你聽，我而家後邊一大棚嘅白色櫃係嘛，除咗呢個衣櫃之外，其他櫃樓上門口嗰啲全部都係書嚟嘅。我間房裏邊，我有個吊櫃，好大個，全部都係書嚟。不過咁嘅，如果你真係冇位擺咧，你嗰套阿基拉你可以擺喺我度嘅。係啊，所以真係買唔翻啊！嗰啲書唔係講乜嘢啊？你知唔知佢嗰啲書係點啊？係第一版嘅書嚟㗎，即係你點樣睇到咧？就係黃玉郎嘅出版嘅一本漫畫係亂馬艷份1，黃玉郎出版嘅開頭10幾集，跟住你會見到佢係變咗文化傳信嘅。喂，大佬冇㗎啦，之後就全部文化傳信出㗎啦。係嗰個印刷，你睇到個變遷啊！你睇到嘅50-60年代嗰啲武俠小説啊，50-60年代嘅武俠小説，台灣同埋香港人好多唔識嘅作家嘅武俠小説我都有啊！嗰啲書咧，我係好辛苦揾翻嚟，我一本都未睇。我今日將佢就古龍嗰啲我睇晒，只要我望過嘅我全部會。我今日留翻啲書嗰啲我全部未睇過，未喺我屋企。我成日都覺得，有一日我退休會睇晒。其實你睇施可瑩呢件事，你就知道啊，冇嘢唔捨得嘅，冇嘢唔捨得嘅。啊，係在生嘅人啫，永遠都係在生嘅人唔捨得啲。咁我一日要死，我原本有啲嘢想帶走嘅，我係冇得揀可以帶走啫，唔係我唔想帶走啊嘛。所以生好遠㗎。你個遺囑可以寫我名，係啦，我幫你帶走，係啊。即係原來你睇嗱，好似施可瑩咁，喂離開佢有咗個大佬咁，痛苦過後，始終都係要上路，乜嘢你都帶唔走，連你嘅身體你都帶唔走。係啊，個個都要繼續工作，繼續生活。一係你就再努力啲，揾夠錢，好似和路迪士尼咁咯，將個腦冰咗佢，即係佢唔知點解盼望有一日會有人令佢復活。即係其實我覺得你就算有方法令佢復活，啲人都唔會特登去令佢復活啦。我當你復活咗啊，你出翻嚟唔通你又係和路迪士尼個老細咩？你都唔係嗰個世代嘅人啦，仲有，但係你變咗一個窮鬼，好明顯。冇意思啦。仲要一個同時代完全脫節嘅窮鬼。係啊，即係大家唱一首歌，我哋留給這世上最愛的人。係啊，今日阿 Jimmy 嚟呢度揀書，我都係有套書好似
九把刀啦、列明師傳奇啦，而家你都話，啊，我話咧係啊原版嚟㗎，係啊，九把刀正啊，我話你原版嚟㗎，其實係啊係值得㗎，唔好講漫畫添啊，漫畫最早期嘅絕版係絕版係最早期嘅港漫，甚至係一啲我係留翻到李小龍同埋一套如來神掌嘅。龍虎門咧，除咗打橫嗰啲，我全部我都唔要。係啊，我話咧，你哋執啊執，你唔要就唔要，唔係而家或者合訂本，唔係其他，係初版，包括中華英雄、中華英雄同埋風雲。我風雲咧有1、2、3輯，嗰陣時我係買翻嚟6000幾蚊，二手買翻嚟。咁但係今日啊，即係你揸住都冇用，睇過就你令我諗翻起，我送咗一扎 Tita 俾你嘅喎。冇係啊，我啦，唔記，我當唔記得。然託咗，我係你唔記得，因為係你嗰兩位點樣係叫咧？你嗰兩位好朋友幫你收嘅，即係因為你已經走咗啦嗰時，我攞到上嚟嗰時。嗰條友托啊嘛，嗰條友托走咗啊，大飛，我大飛好多次都係托走咗㗎。啊！有陣時冇講斷捨離，你冇辦法，即係萬般皆帶不走啊！係啊係。你萬般帶不走，其實我呢幾日我都做咗一個好，我認為到而家我都唔捨得嘅決定啊，就係我聽日我拆床，拆我媽喺度瞓嗰張床，我媽都知道佢翻唔到嚟，因為咧我媽咧身體健康嘅，喺老人院咧佢 OK 嘅，咁但係咧就佢自己本身你有個腳架或者有支嘢咧 stick 咧，佢可以行到一段路。咁但係翻到嚟咧，因為佢好容易發燒，即係人我哋都話佢唔係有大病，但係佢可能1、2個月咧，佢突然間個身體會發燒，係因為有炎症，即係內臟衰竭啊，老咁咧成日都會突然間要醫院2、3日，咁跟住咧吊下啲葡萄糖啊，消咗炎之後佢又可以出翻嚟，佢又鬼打咁精神望住你，咁。即係始終護老院咧，我媽都習慣咗，佢會翻嚟嘅。佢可能翻嚟1、2個鐘，我車佢翻嚟裝下香、拜神佢走。咁我自己諗緊，我媽瞓嗰鋪床，我擺喺度2年幾，我諗住拆咗佢，聽日。咁另外咧，即係而家可以問管理處啊。另外咧，我媽啲衫褲咧，一啲衫褲咧，好多新㗎，佢冇着過，唔捨得着。咁我諗住咧呢2日咧都執走晒咧，剩翻咧即係2件啦。咁我最有啲好唔捨得嘅，因為我呢幾日咧我喺度執屋，我好多細路仔嘅相，我媽嘅相，我屋企嘅相，揾翻晒出嚟，然後將佢即係呢幾日啦，一張一張。尤其我仔啊，其實好唔捨得，但係咁多年冇睇過，即係我仔出世冇幾耐咧。可以將嗰啲相咧轉晒做 digital，等喺部手機入邊咯，咁咪慳啲位咯。有相鋪係代辦呢啲嘢㗎，你拎晒成本相鋪去叫佢幫你轉晒做一個 file， 係啦，即係要試下嘅，因為咧好多我爸咧，我未出世咧嘅全家福，唔同年代咧嗰時上嘅影樓影嘅全家福，我哋都有。咁咧就喺晒我屋企，因為我媽同我住。咁就喺晒我屋企。一睇到呢啲相好感動，即係我屋企都係好感動。哎呀，細個原來好幸福㗎，大個之後，哎呀，仆街日要翻工，真係一要諗好多嘢，係啊。所以咧，今年咧見到好多藝人死啦，包括蕭可盈啊，一啲陳敏兒啊、吳文欣啊，或者早幾年嘅廖啟智啊。佢哋走嘅時候咧，佢哋走得好輕鬆。係啊，達哥嗰啲我都覺得係啊。喂，大佬你走咗之後咧，我都仲係記得你喺度搞緊笑。係咪？即係你會見到而家啲人咧睇生死咧冇以前咁大。係身邊嘅人會有啲可惜咯，而當事人又會覺得輕飄飄咯，即係佢都明知自己唔知擺咗幾耐㗎啦，嗰啲人係咪？佢會講喎，我唔知擺幾耐㗎，大家出嚟食餐飯咯，即係好似阿咩 Sir 咁樣，即係嗰個叫咩啊？即係話屋企係愛新覺羅嗰個叫咩啊？咩同阿佘詩曼好 friend 係佢契爺嗰個叫咩名？唔記得咗。Benz 哥，Benz 哥啊，
Benz 哥咪咁咯，輕飄飄㗎講嘢。係啊，即係你唔好咩年紀啦，係咪仲係要咁多咧？啊，我今次咧仲抌剩咗好多書，我成日都諗住我65歲，如果65歲咧，我都冇辦法咧清理，即係睇翻我睇晒我啲書咧，可以話俾你聽啦，我一本不能我都抌晒，係要走㗎啦。咁即係咧，你開始睇啦係，啦，即係我話俾呢個咁嘅夢想要實行先得嘅，有時。唔我話係，俾你聽啊！我而家漫畫我冇買呢個第一，第二咧退存咗啦，慳好多錢。第二咧，我以前習慣每一個禮拜我都會行書局嘅，行書局我見到嗰本書我就會買一袋。咁但係而家我連書局都唔行，係啊，我唔買，因為尤其是港漫，係啊，唔係啊，即係你各類嘅書，我買咗翻嚟，我每一次都覺得我買完之後佢會唔再出㗎啦，因為你絕咗版啦，賣嗰一輪跟住就冇㗎啦。係㗎，我話俾你聽，我有唔可能執走咗張愛玲，唔係張愛玲，亦舒全集啊。張愛玲我都有㗎，甚至咧董橋全集，唔知你知唔知邊個？董橋全集我都有。唔知。甚至咧錢鍾書兩公婆啦嘅書啦，我都全集睇，我睇過晒。董橋嘅書我睇唔明㗎，我成日都個社會散文點解我唔明咧？唔係呢個年代嘅人，但係學到嘢嘅，即係有啲嘢喺嗰度揾得到。但係呢一次咧，如果我再清屋企，我仲有好多嘅衣食同源嘅書啊，你見到好千奇百怪嘅嘢都有，啲嘅書都有咁啊。食療啊、飲食雜誌啊，當然啦，仲有好多嘅寫真集啦。今日又揾到本啊李麗珍嘅全集，仲有黃興平。係啊，吳嘉麗係咪啊？哇，好嘢喎！吳嘉麗係啦，即係仲有幾本以前咧。大雲去嗰度尋寶啦，又明啦。我冇揾到啊，佢擺喺佢自己個私人個櫃嗰度。仲有幾本 Penthouse，仲有好多咧係美漫咧拍嗰啲咁嘅中譯本嘅書咧，有一大棟。你冇諗過我買嘅書或者藏書係去到乜嘢嘅程度？你嚟睇過，因為你見到漫畫啫，下低啲櫃收埋好多，好多，尤其歷史書啊、資治通鑑啊、上下三冊啊，今日仲揾到套《西遊記》出嚟，當然唔係漫畫啦，即係講緊嗰本吳承恩㗎啦。跟住咧，你仲見到資治通鑑啦。我可以俾大家睇下喎。阿大飛有啲咩珍藏？我睇下先啦。你睇完之後你都會哇一聲，係即係佢嗰啲書係相當之多。但係我話俾你聽，呢度嘅書同我一世人嘅書，我諗我使過超過200萬。呢見唔見到啊？一個圈圍住嗰度，成堆要翻嘅，走咗好多㗎啦。係啊，要翻啊，成堆啊，仲未要翻嘅。係啊。原來大匪嘅嗜好就係儲書，唔係睇書，係儲書。好多啊嗰度，即係佢真正嘅嗜好，除咗食之外，就係儲書。係啊，我攞咗2箱去佢新嗰個寫字樓。係啊，即係咧有時地方貴冇嘅，咁其他嗰啲其實已經執晒出嚟咧，好多人攞咗。咁咧今日阿陳大雲帶啲小朋友都上嚟執。好，講到呢一度啦，咁啊人生唏噓，希望下低所有嘅朋友咧都真係照顧到自己。有啲嘢帶唔走嘅，係咪啊？真係要學識原諒自己同自己分手。係啊，真係嘅，要同自己講聲分手。即係咪真係仲要咁介懷咧？係嘛？即係今日我留翻嘅書，我諗我屋企仲要多2-3本。你係諗唔到嘅，即係左西一啲，我媽又肯俾我咁樣塞嘅，真係好奇怪。咁啊咁細間屋啊，咁啊其實係一間圖書館。